大家好，我係束校長。今日好開心咧，嚟到青衣呢個地方，一個太空艙嚟㗎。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咧，一定記住嚟呢一度就係荃灣商會學校。因為咧，當我哋頭先一路做拍攝嘅時候，由頂樓落到去地下，就算家長又好啦，學生又好啦，同埋我哋業界嘅同工啦，好值得嚟參觀嚇。因為頭先我見到咧好多唔同 STEM 又好，或者係學生藝術好多展現嘅地方咧，係好值得嚟嘅。咁我就先多謝今日嘅分享嘉賓先。OK， 今日咧喺荃灣商會，我哋校長就係周劍雄校長。咁多謝校長。係啦。頭先我哋一路行嘅時間咧，周校長同我講就話呢度咧，其實咧過去都花咗佢好多嘅心機時間啦，讓到學校啦能夠可以咧展現到學生好嘅才華。更加開心嘅咧係問周校長咁其實呢度會幾時係開放嘅俾人參觀咧？咁樣周校長就話佢哋長年都開嘅。咁當然啦，就會可能喺1月、6月、9月係嘛，就會有特別嘅可能開放日啦。咁大家留意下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其實可能未必就啱時間嘅，幾時上嚟嘅話咧，隨時可能打個電話。同阿周校長同校務處講聲啦，大家睇下夾唔夾時間，一定好值得嚟。我已經第2、第3次嚟㗎啦，我每次嚟嘅時間咧都係哇聲嘅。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去翻今日題目先。我哋今日咧就最想一齊分享嘅題目咧就係，如果喺你個家庭好開心、好幸福，有4大長老一齊幫你照顧孩子嘅時候，咁樣點樣能夠讓到孩子唔會咁容易被溺愛咧？我陣間就會分享中學嗰 part 啦。但係之前嘅時候咧，就想阿周校長可以分享翻，其實如果嗰個家長喺幼稚園或者係小學嘅時候，點樣能夠將呢件咁靚嘅事情又唔會變被溺愛咧咁樣？或者阿周校長你可以分享少少先。好啊，阿周校長頭先咧，我覺得好好，你用咗個詞語咧，就係好幸福咁樣咧，有4大長老。咁我想問啊，即係你嗰家長你填得心思嘅喎嚇。咁3大好唔好啊？你想要4大定要3大？定還是2大，定還是1大，定還是冇好咧？嗱，咁呢個咧喺個本質上咧，大家要知得到咧，就好同意阿束校長所講，有4個咧係開心嘅事嚟嘅，即係我哋百行以孝為先，我哋一定咧就係孝順父母，希望父母咧就能夠係長命啲享受天年啊咁樣。咁如果有4個喺度，係咪正晒啊？但係當然喺個教小朋友嗰個即係大家個 philosophy 嗰個理論或者個信念上咧，可能會有啲嘅差異，可能會有啲嘅分歧，有啲嘅不一致，有啲嘅唔相同。但係咧，我就覺得大家有個 common ground 就係教好個細蚊仔㗎嘛。所以咧，就首先唔好咁快咧去定位話而家咧，我個細蚊仔咧就黐得嗰4個長老多咧，就被溺愛啦咁樣嗱，千祈就唔好咁諗先。如果你能夠係將嗰件事情睇得闊啲，睇闊啲嘅時期咧，佢哋每一個人嗰個嘅倡導嘅做法咧，其實 ultimate 咧都係為幫個小朋友嘅話咧，如果你能夠個包容性係來得闊啲嘅話咧，什麼都係向好噶啦。嗱，如果你個包容性，你嘅包容管道啦，我當下係得咁窄嘅，佢嗰支箭啊，佢嗰支愛心的箭啊，稍為歪歪地咪刺破你，咪覺得哎呀溺愛啊，刺破呢邊咧又哎呀同我完全不一樣。但係如果你個包容度大啲得，你會見到大家嘅愛心的箭咧就多咗 map 去同一個 domain 嗰度。即係個範疇，係啦，範疇嗰度係啦，即係咁啊，變咗就係教小朋友咧，就來得係事半功倍。嗱，今天你所謂個溺愛，其實如果你再細心啲去分析啊，只不過係同你諗嗰啲唔同啫嘛。你而家就將呢啲同你諗嘅唔同咧，將佢負面化、標籤化。嗱，呢啲咁樣嘅思想咧。如果喺個腦袋裏邊萌生咗嘅話咧，哎呀弊啦！嗰個父母嚟喎，你諗下，喺呢個成長過程冇佢哪有你？喺呢個成長過程，也許你都曾經係想過話點樣去孝順嘅父母，點樣對佢好。今天你唔應該去妖魔化佢哋所做嘅行為。佢對你個細蚊仔其實係好嘅，不過即係話係咪嗰個？策略上係可以有啲調整，有啲咧可以係修正下啦。咁呢個咧喺個態度上咧就已經係另一個諗法啦。
如果唔係咧，你兩公婆咧一離開個四個長老嘅屋企咧，就已經數緊力陳不是，哎呀咁啊弊啦，冇錯。咁將成個溫暖嘅家咧就打垮啦。最慘就係點咧？如果你呢種咁嘅諗法，俾個細蚊仔聽到，個細蚊仔學埋嗱，我哋即係有句説話叫做檐前滴水。其實咧，如果你展示到對父母嘅孝順、尊重呢啲中國傳統嘅美德，你嘅細蚊仔咧就會喺不知不覺間，我哋受到熏陶。熏陶同灌輸係兩嘢嚟喎，係咪啊？你唔使話俾佢聽要點樣做咩好為之對父母好唔使。你做到嘅嘢，你細蚊仔第日就會對你好。呢個咧，大家有個共同嘅目標、共同嘅方向。反而咧，我自己會覺得咧，當可能係長者去提出咗一啲可能唔夠時代化、唔夠 contemporary， 即係要嗰種嘅教導嘅方式，可能係未必係配合得到而家個狀態、而家個社會嘅話，咁我哋要點樣去調節佢？咁我又會建議下喎，例如會唔會係即係睇你嘅小朋友有幾大啦？如果小朋友好細嘅，咁根本可能都未懂事嘅話咧，咁呢個咧就後期做功夫就都差不多啦，都。咁但係咧，如果細蚊仔開始懂事嘅話咧，咁也許咧就係喺嗰個教育嗰度咧，教個細蚊仔就唔好用啲嗰個做錯㗎，嗰種做法唔啱，唔好用呢啲咁絕對嘅用詞。你就同細蚊仔講，呢個咧，如果咁樣做咧就會更好啦。咁但係咧，可能係爺爺嫲嫲佢而家個教咁樣教喎，咁我哋要明白，因為佢年紀大啊嘛，我哋要包容佢，咁我哋要愛護佢，我哋要係點樣去讓到老人家去提出呢啲建議嘅同時，我哋都能夠令到佢咧就係又行得到佢嗰套，但係咧我哋都落在心中咧知道咁樣唔夠好，咁呢個咧家長返到屋企就要做功夫，透過呢啲可能係仲勝過係 bedtime story， 即係除咗喺個床邊講故仔之外啊，你同佢分析下呢啲嘅道理，咁樣咧可能仲來得實際，從而咧。一家可能我當你係3個4個啦，再加埋咧長者有6、7、8個咁樣，咁會凝聚到一種咧溫馨嘅感覺，凝聚到一種咧就係彼此間咧就係愛嘅感覺。嗱，我自己咧就好少講話尊重嘅，因為咧呢個概念要喺腦裏邊，但係喺屋企人裏邊咧，其實尊重同愛嘅層次喺我嘅理解有啲唔同。我同你咧唔係太熟嘅話咧，我就會好啦，尊重你啦。但係其實如果我同你係血濃於水嘅話咧，咁應該就係愛啦，就唔係話尊重佢老人家就算啦，就唔係咁樣。我哋要將啲事情去弄清、去理解、去彼此愛護。咁我覺得咧，呢個就係一家人裏邊嘅相處之道。嗱，到時嘅話咧。你就唔係每一日咧，你出10分嘅教育功力，就唔係俾4大長老咧，就係 set off 咗你4成咁樣，就唔係咁啦，得返6成 ？No， 你係加埋佢嗰4成，可能要做啲修正，咁去除咗啲唔太理想，仲有2成剩啊！你出10成功力，有12成嘅收穫，係咪好正啊？所以咧，我覺得咧，即係今時今日做父母咧，就咁樣去處理個家庭咧。來得會開心啲。明白。好多謝周校長剛才咧嘅分享嘅。事實上，即係唔理4個、3個定2個長老都好啦，其實成件事情本身咧係可以好靚。咁問題就係點樣能夠將大家以前受教育、以前一路成長嘅唔同背景、唔同嘅薰陶之下，能夠可以係俾到你嘅仔仔或者你嘅女女一個都覺得係一個同一個口徑嘅教法。咁頭先的確係㗎。當若果而家佢哋嗰幾位嘅長老喺樹咧，其實本身係一個好嘅示範。
俾你個仔仔女女睇下，究竟你點樣孝順佢？呢樣嘢唔係教出嚟，而係做俾佢睇。你可能真係逢真星期六日，陪你一齊食飯或者可能緊顧咗逢星期六晚都一齊食飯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咦原來係咁嘅喎，原來啦真係我日後咧都要好似咧爹哋媽咪咁樣，我逢星期六晚咧都要翻屋企係陪係陪翻爺爺嫲嫲食飯，就好似將來咧陪翻父母食飯。呢一個咁嘅慣性佢做咗咧一世嘅。OK， 兼且嗰個包容性就係其實大家揾翻大家嘅優勢嘅，即係我喺當中我見過有個家庭，咁咧佢揾咗佢嘅爺爺啦，就專係教嗰個孫捉棋。而揾咗嫲嫲啦，就專係咧教個孫啦喺當中一齊講古仔嚇，因為個嫲嫲咧就好識講古仔嘅嚇，即係以前咧嗰一代咧好多古仔聽㗎嘛嚇。咁另外咧阿婆同埋阿公公啦，又係各有啲唔同嘢，因為公公係識打功夫嘅。咁變咗咧，對於佢家長嚟講咧，就嗱佢哋各有長處嘅，咁所以咧你哋咧要係喺佢哋吸收到咧啲最好嘅養分、最好嘅知識。嗱呢個咧係面嗰層咧就俾個細路覺得，咦係喎，原來咧佢哋雖然年紀大。但係咧，每一樣嘢咧都有個寶庫喺樹，即係加攞如一寶。而家佢有4個寶。好啦，而當中真係當啲孫大家行開咗啦，咁咧佢哋幾個咧係會坐低埋傾嘅。嗱當然又真係唔一定咁講啦，即係兩邊嘅親家能夠坐低傾到好多嘅。但係如果做到梗係好啦，就算唔得嘅時間，起碼可能你都同分開即係女家嗰邊即係太太嗰邊嘅父母，大家一齊坐低傾下，喂大家一齊有冇咩嘅共識去到要傾出嚟嘅？因為又真係唔可以話絕對邊個啱晒大家攞個共識點樣能夠啦咩標準好簡單，有時好實際嘅，即係用幾多時間去到做溫功課，幾多時間去玩各樣咁。喺另外嗰邊男家覺得一樣，咁大家能夠可以係即係攞到個共識，咁當然呢個共識嘅唔係去到中學先做啦，呢個共識嘅咧其實喺小學就做緊嘅，啲細路仔咧佢睇緊，佢好細個嘅幼稚園就睇緊，一班大人點做嘅咧？班大人究竟咧佢哋點樣能夠攞到一個嘅好清楚嘅一個嘅共識去到看待我嘅，讓到咧佢唔會問阿爺爺嫲嫲一個標準。問阿公公婆婆另一個標準，父母另一個標準，佢就發覺最初佢就混亂嘅，覺得3個唔同標準究竟點跟好啊？之後大個咧就有啲麻煩啦。咦，我時間嘅就揾 A 標準，其他時間揾 B 標準，咁變咗咧就俾佢喺當中咧，佢咁周圍走嘅時間咧，最終獲益嘅唔係佢啊，最終獲益嘅咧係冇人獲益，而相反咧其實你係3家都輸晒嘅，係啊，所以即係我諗喺一開始嘅時間，如果大家而家面前嘅家長仲係幼稚園嘅時間咧，嗱趁早大家傾。如果係真係喺呢一個嘅小學階段嘅時間都仲有得傾，當然你話去到中學啦，啲細路仔大個晒啦，咁而家係咪傾嘅時候咧？我諗都唔重要嘅，最重要嘅就係話能夠示範俾佢睇點樣喺佢面前去到孝順你嘅父母，俾佢日後點孝順你咯，係啊，咁所以本身事實上即係能夠可以係有多4個人或者3個人可以係咁熱心、好真心去錫你嘅仔仔女女，呢個本身已經係一個福氣嚟嘅。咁但係究竟點樣能夠拿捏個方法咧？唔容易嘅，因為大家都來自唔同家庭、唔同標準。咁但係不管你話去到任何嘅階段都好，呢件本身係一件美事，因為佢哋每一個人都出於好心。咁我呢度仲想提中一點咧，就係有時候點解有啲嘅長老啦，即係可能佢哋會可能家長會覺得做多咗喎，佢哋可能溺愛多咗，某程度上啦，係佢哋多一份愛，係以前俾唔到你。而家想俾你個孫，佢想彌補翻佢遺憾。以前咧，佢可能咧賺唔到錢，唔能夠啦，即係可以係俾即係可能請好多嘢食俾到俾你。不過而家想俾你個孫，所以某程度上佢係想做俾你嘅。如果你聽翻嘅時候發覺其實即係佢嗰份希望能夠俾到個孫嘅嗰樣嘢，其實想俾你嘅。我諗你聽到之後咧，其實嗰番感動都知道，唔係要喺當中可能覺得佢有咩唔好，而係話點樣能夠調教翻佢嗰份心意，讓佢覺得原來阿仔女明白佢㗎。不過咧，可能個方法咧係需要調教下啫。咁當如果你嘅父母能夠已經領略到你嘅心意，而你又能夠話翻俾佢聽，我收到。不過，原來有更好嘅方法，能夠可以彌補呢一啲，俾到你嘅孫嘅，咁成件事情咧好美滿嘅。
咁變咗咧，整個四大長老咧就變咗四大護法，哇！能夠可以咧幫助一齊守護你嘅仔仔女女，係咯。周校長有冇補充？冇 OK， 好咁啊，好嗱，咁啊，大家記住咯，呢間學校咧係隨時開放嚇，真係好值得嚟。我嚟緊啦，我都同周校長講有機會我再嚟。而家呢個太空艙啦，好唔簡單。你而家望到淨係一個好細嘅畫面嘅啫，其實周圍周遭啦，你會發覺好難想像有一個航天嘅火箭太空艙係間學校嘅嚇，咁仲有好多唔同地方咧，值得大家欣賞㗎。咁大家有機會記住嚟1月、6月、9月你話仲有好啊，咁大家隨時得啦。咁大家記住有機會嚟拜訪周校長，同埋睇下佢呢間咁靚嘅校舍啦。多謝周校長，好，唔該晒，thank you。